各位車友大家好， TFCC 為大家帶嚟一個暑假限量優惠套餐。眼前呢部大霸王做好咗啦，呢部新大霸做咗我哋 SH836S 呢部真高階。點解要強調真高階呢？數字大家好多見到出邊好多話什麼品牌有什麼嗰啲，我就唔講。呢部8GB RAM 256GB ROM， 我哋呢個型號 SH836S 速度係最快最穩定。人哋講乜我唔會理啦，我哋唔會理，大家自己睇片衡量。兩個 plan， 一個套餐全景360加車機，先講5480全包，包基本嘅安裝啦，包埋你基本嘅框線啦。當然呢個視乎車型啦，咁如果係特別啲嘅車款，嗰個差價要補啦，或者越嚟越高配其他嗰啲減賣嗰啲就要加減啦。當然啦，因為會有好大嘅落差嘅呢樣嘢。咁一般嘅日韓車，好似眼見呢啲咁樣啊 Corolla 啊，你大霸 Loa 80啊，Vios 30、20嗰啲，咁嗰啲我算啦，拉上補下計晒落去一個價5480 360全景連車機，淨車機的話3080全包，連安裝連保養。咁我講緊係部主機同埋我哋嘅特性係點樣樣呢？首先大家可以分辨到啦 ，UI 菜單我全部現場編程，我哋有團隊。日本公司本身係最大方案嘅成員，呢個我冇試過喺公開同大家講嘅，因為太多人自吹自擂。我本身源於嗰度嘅，我哋 TFCC， 所以你唔需要同我哋喺度抹黑嗰啲嘢，唔使講咩死唔死機嗰啲廢話嚟。咁依家全部自動喺現場編程啦，全部喺現場組裝，包括我哋個散熱風扇自己定義定製。呢個速度影響嘅主要關鍵嘅之一就係我哋個 Touch Mon 同埋個顯示器，呢個係香港版本嘅 QLED， 出邊佢哋冇嘅，最貴嗰間光電嚟嘅。依家本人就俾最貴嘅硬件嚟買最低嘅價錢，所以只限20套嘅啫，冇噶啦，買完就回復正價，太低啦。咁香港版本呢個全部270度掉晒過嚟嗰啲嘢，包括個咪頭同埋個 Restart 掣，唔係大陸版，唔係淘寶，我哋唔係收訂去攞淘寶嘢，唔係遊擊嗰啲，分清楚。咁我哋有鋪啦，有鋪面，我哋有2個鋪面，有晒自己嘅倉存，保證大家嘅，同埋有最佳嘅條件施工啦。咁呢度呢，全景有錄影啦，呢啲功能我唔試啦，大家都睇得應該比較多。呢個鏡頭都唔係嗰啲淘寶平嗰啲鏡頭，咁標配呢個啦，鏡頭亦都可以升級，呢個可以雙耳嘅，當然係補差價。咁呢個好啦，咁講翻你功能，略略介紹。呢個框框裏邊呢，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個擺落去，我哋甚至乎呢個全景都擺落去。咁我哋將佢退出翻，佢就會重啟一次個全景。咁我哋可以轉第二個啦嘛，一般係轉地圖或者高德或者呢個啦。咁我主機可以 support， 我就幫大家寫埋高德地圖落去嘅，同埋呢個平台送俾大家，以及一個功能啦，就係話嗰個好多車主可能啲即係大家個敏感度唔同啦。咁我哋呢一個嘅熒幕，咁跟住個細燈去調下光咁之餘呢，我哋呢度呢都有個手動2段減光係做咗落去嘅。咁呢個就係出面嘅嘢都冇呢樣嘢嘅。咁大家睇到個速度有幾快？呢部機唔會響機，唔會死機嘅，唔使聽人哋講啲廢話。咁RDS 收音機咧，可以喺後台度播放啦，係嘛？咁嘅方法嘅啫。高通藍牙啦，有線無線 CarPlay 嗰啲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播放 DSD 嘅，直接播放 DSD， 佢哋又係應該就唔得噶啦。呢個價錢冇乜可能噶。咁我哋可以播放其他啲媒體嘢喺呢度 show 出嚟啦，同埋我哋有個來自羅姆 DSP， 咁我可以將你原車嘅音效大大提升，咁我可以推射成50瓦嘅原車嘅音響，都非常之足夠嘅力水，同埋音色都非常靚仔嘅。大家聽到啦，咁我一路現場喺度拍咯，咁冇花冇假啊嘛。嗱，總之唔係佢哋公版，唔係收訂去攞淘寶嗰啲，呢個只限20套，賣完即時回復所有正價，絕對冇21套噶啦。
因為太低價錢。咁大家見到呢條片，嗱嗱聲約啦。咁同埋我哋仲有個保證，我哋係 SEO Google 全球數據庫裏邊，我哋香港獲得即係有幸啦，獲得佢哋嘅大數據庫推薦，我哋係冠軍 No.1 嘅香港嘅服務商。咁大家可以參考，我下邊會貼條 link 俾大家參考一下嘅。呢啲冇得做假，唔係俾錢買翻嚟。咁我多謝大家支持，Thank you。